住喎。好，預備，請計時啦，阿張計時，計時啊，唔該。係。開始。好嘢！送埋黃毓民先，送埋黃毓民先。好嘢！點啊？加油啊！加油啊！中頭啊！中頭啊！加油！好！哇！得2分啫喎！哇！3分！一齊！仲有幾分鐘？仲有幾秒？仲有幾秒？10秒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啊！4分！4分啊！仲有喎，仲有時間喎。喂，邊個負責計時間呢度？喂，你好。OK。夠鐘。5秒。好嘢！啊！第一位嘅現場嘉賓咧就有5分嘅。好嘢！第二位現場嘉賓出嚟玩玩。哇！唔好講笑啦，運動量都幾高㗎呢個。唔好咩啊？呢個運動量 OK 㗎呢個都。嗱，如果你唔使計咧，用手掟都得㗎。好嘅，好，攞嚟。嗰度先。OK。唔該啊，阿張。好。阿張計時。好啦，計緊。開始。好。好嘢！繼續啊！繼續。1分鐘嘅。小心啊！唔好拗柴啊1分鐘嘅，未玩完嘅。！1分鐘。1分鐘係啊，決戰1分鐘啊嘛。好嘢！佢驚咯，而家係咪啊？都唔知有冇資金營運啊？熱血公民個網啊，個熱血公民個網都唔知有冇資金營運啊嚟緊。而家咪驚咯，咪度扎跳咯。事前坐監坐咗7日，人哋一個道歉出翻嚟，係咪啊？事前走去坐監喎，跟住選唔到啊，仲要吹脹。話事前坐監仲要選唔到啊，吹脹晒。事前坐監仲要選唔到，真係吹脹啊！不過唔緊要，仲有熱血時報仲有黃毓民贊助，係嘛？
嘅大佬，係咪先？哇！你揾啲安家費先得㗎，係咪啊？黃毓民幫你啦，你次戰入錯入冊入7日喎，你次戰入冊入7日喎，仲要選唔到喎，仲要選唔到喎，哇！幾陰公啊，真係，擺明俾人困啦。不過人哋仲要 support 你個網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分裂咗咯喎，嚟緊點算啊？喂，唔做啲嘢邊度有政治獻金啊？梗係要企高啲啦，係嘛？打到熱血公民，打到熱血公民！哇！自薦坐監坐7日都有喎，呢啲人自薦坐監，仲要選唔到喎，仲要選唔到喎。唉，自薦坐監坐7日，仲要選唔到啊！哇！自薦坐監坐7日，仲要選唔到啊，大佬幾慘啊！
人大晒而家。你話遮就遮啊！你話遮遮人定你啊！
啲節目好聽㗎，你搞到市民唔好聽咯。但係好似坐監7人，仲要選唔到喎。不過人哋都support你個電台。但而家分裂就唔知啦，分裂嘅話咧就唔知啦，就唔知有冇資金啦，所以咪要出嚟咯，出嚟撈嘢呢樣嘢嘛。係咪啊？條禮龍啊！條禮龍啊！人頭之路，人頭之路，條禮龍啊！條禮龍啊！拆檔走佬，拆檔走佬，條禮龍啊！條禮龍啊！大逆不道，大逆不道，條禮龍啊！條禮龍啊！正一插毛，正一